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又到咗長毛簡易教室啦。咁話明簡易咧，咁今集我哋梗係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依家我哋咧見到台面上面有4條 fish fillet 啦，呢個係我哋上次開魚嗰4嚿 fillet 啦。橫掂都有魚喺度啦，我哋就做翻一啲比較簡單嘅嘢食啊。今集我哋就會做 fish and chips 炸魚薯條啊。講明炸魚薯條啦，最緊要係咩啊？梗係嚿魚噶啦，我哋就會用翻呢啲我哋上次開落嚟剩低嘅。但係小弟屋企個鑊咧就冇咁大啊，要收一收啦。呢啲大少少嘅魚啦，我哋咪中間要劏佢一半啊。有啲岩岩慘慘嘅位置咧，例如呢啲咧飛咗出嚟咧，走咗佢啦。炸出嚟咧就會靚仔啲啊，就唔會可能有啲一岩一忽啊。而家魚咧我哋收好咗啦，就嚟做炸漿啦。講明炸魚薯條啦，咁冇炸漿又點炸呢？炸漿好簡單啫，麵粉。另外我哋會需要啤酒，因為喺澳洲學嗰時咧，佢哋係教我用 beer batter，都係用啤酒開粉做嘅炸漿。點解用啤酒呢？因為啤酒佢本身有 bubble 嘅時候咧，佢會有空氣喺入邊啊，即係有二氧化碳炸嗰時咧，佢就會走噶嘛，亦都會產生咗啲泡泡。咁泡泡就會令到嗰個脆漿好鬆脆噶，唔使另外再加酵母粉啊、梳打粉啊嗰啲。顏色嗰方面咧就可能會淡少少。如果你哋想黃多少少，炸出嚟隻色係靚啲嘅，你可以加蛋黃，唔加液都得嘅。最 basic 嘅嘢就係啤酒加麵粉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啤酒咧就盡量用啲冇味嘅啤酒，市面上好多啤酒㗎，例如有邦啊、Lager 啊、Stout 啊，即係例如白啤、黃啤、黑啤，咁亦都會有啲可能 Rosé 嗰啲嘅，有果味嗰啲我哋唔會用嘅。最主要係用原味，同埋要係唔甜嘅。點解？因為你糖分高嘅時候你容易炸窿同埋要苦，最好就用白啤，咁會好好多嘅出嚟個效果。因為我試過嘅，以前喺廚房嗰時慢慢加落去，咁我可以先加半支先啦。分開加嘅，唔好一次過加晒，啲逐啲加，先會睇得到佢嗰個效果啊。可能你 over 咗1支啤酒唔夠，咁點呢？你可以加水。如果屋企會有梳打水呢，咁就最好加梳打水。你首先選擇就係有氣嘅水先，汽水唔得，有糖分就唔得。梳打水都冇咧，最後先選擇用水嘅啫。仲有啲粉粒啦，再加多少少。搞嘅時候唔需要定嚟定去咧，咁下份先快煲。千祈唔好太稀，太稀咧佢就會掛唔到漿啊！太結咧，佢個漿又會太厚嘅。佢水又水唔晒，結又結唔晒，佢有少少紋咯。拎上嚟嘅時候可以見到。如果你想佢顏色靚啲咧，呢個時候落蛋黃，就會偏黃咗嘅。炸出嚟咧，隻色咧就會靚啲，會黃啲嘅。蛋黃唔一定落咗係純粹校顏色嘅啫。我哋係先雪佢一雪先。我哋而家凍嘅脆漿攞去炸咧係最好嘅，出嚟個效果會更加鬆脆啊！個炸漿準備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準備炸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攞條魚擺落啲粉嗰度，兩邊攪勻佢。點解要攪粉先咧？因為等佢撲咗粉之後咧，容易上漿，跟住擺落個漿裏邊，撳佢落去，攪勻晒咁就得噶啦。搵夠啦，就可以落魚。落魚之前要小心，我哋要咁樣吊一吊佢，將多餘嘅漿放一放翻出嚟，然後揈一揈，慢慢放晒落去。咁啊個底硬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反轉炸另外一邊。咁炸嘅話咧，純粹炸一次得噶啦，180度直接炸佢，炸熟為止。炸魚咧唔會炸2次噶，我哋一次過炸晒佢噶。基本上咧，佢兩邊硬晒浮咗起上嚟咧，佢就熟。其實成件事都係幾分鐘內就完成到噶啦，因為我哋啲魚唔係好厚啊，我哋啲魚薄嘅，咁純粹炸熟咗佢就得噶啦。都見到咧，其實炸出嚟嘅色咧係金黃色噶，咁啊夾翻佢上嚟啦，喺紙嗰度掃一掃油先。炸嘅時候有樣嘢要留意就係，當你側邊有好多呢啲碎片嘅時候咧，咁你要撈翻佢上嚟嘅，因為其實咧佢會容易黐埋落去你啲炸魚嗰度㗎。一嚟個樣唔靚啦，二嚟咧同埋呢啲會炸一路燶個炸魚就會苦㗎啦，所以要撈一撈佢出嚟。個就係我哋 homemade 版嘅炸魚薯條啦，已經完成咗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咁呢個 homemade 版嘅炸魚薯條配呢個自製塔塔醬，今集我哋亦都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入邊係仲係好多汁嘅，個殼係脆嘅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